哇，熱到咧！肥通唔係啊，連買把芭蕉扇嘅錢都冇啊，幾廿蚊啫喎。唔係咧，2017版未出噶嘛？咁而家出咗喎，就係呢把咯唔係啩？呢個樣芭蕉扇，喎。真係嘅。我呢把牛魔王送俾我嘅，鑲金嘅添啊！嚇！呢個真係新芭蕉扇？梗係啦，呢個係最新款 F9，有手柄嘅呢個。呢部係共田最新嘅有柄芭蕉，顏色有4款選擇，除咗最基本嘅黑白色，仲有粉色系嘅藍同埋粉紅。電池係用可換式設計，一樣係18650。開關掣仲有安全鎖，要先撳激活掣先至可以開啟同埋調校風速。最特別呢，梗係做成古裝芭蕉扇嘅造型啦。講到設計呢啲嘢，阿肥通你識條鐵咩？有柄咧，的確好揸手啲嘅，譬如揸住咁樣吹。嗱，呢把係暴風版舊年嘅，你就要咁樣揸住去吹，兩隻手指黏住，長遠咁揸，長時間揸，係成隻手揸住，係穩陣啲。不過接埋咗之後咧，明顯就厚身咗好多啦。我嚟個實況代風扇試試啦，先嚟嘅係暴風版，感覺都叫做幾輕鬆嘅。另一邊啦，試下，好新芭蕉扇，感覺係點咧？呢邊咧比較頂住嘅，然之後搞到條比較脹。嗰邊咧？嗰邊比較輕鬆好多。跟住我哋就睇下兩把風扇嘅重量。暴風版係188 gram， 至於有柄芭蕉仲要輕咗2 gram， 所以放入褲袋嘅感覺就應該差唔多嘅。講到最重點嘅測試，梗係風力比拼啦。先試下暴風版先，我哋將風力調校到最大，風速係每秒10.3米。跟住到有柄芭蕉，風速係慢咗一啲嘅，每秒10米。哇，唔係啩？新線仲渣過舊線喎，暴風版贏喎。咁兩把風力其實係差唔多嘅，舊嗰把最高行12瓦，新嗰把就最高行9瓦嘅啫，兩把就相差咗3瓦嘅。係啦，大家如果都係用同一粒18650，舊嘅暴風版耗電量係會高一啲同埋快一啲，但有柄芭蕉咧就用較低嘅電壓做到相近嘅風力，估計3瓦嘅差距大概可以延長30% 嘅使用時間。最後一個小問題啦，雖然暴風版啊，放喺台面時曉行曉走，但係話晒你都可以坐台啊。咁呢把係點算咧？個底度仲有粒嘢，不過唔怕啊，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。都走喎，咁點算啊？我都有個方案嘅，就係、如果用開無線咪，有咪 stand，你可以將佢插落去。